歡迎收睇原文聖經研讀，我係羅牧師。我今日會繼續讀馬可福音第1章第12節同埋第13節。第12節，Kai Youthus to Pluma auton ekbale hasting eremon， 就話 and immediately 即係立刻啦 ，the Spirit drove him 即係驅使耶穌啦嚇 ，drove him to the wilderness Eremo 就係 desert 或者 wilderness 沙漠或者曠野都得㗎嚇。即係咧，當耶穌啱啱洗禮上一次講到耶穌嘅洗禮之後立刻就要去到曠野嗰度面對魔鬼嘅試探。咁呢度好清楚就係講到話洗禮係試探嘅開始啦。所以呢，耶穌經歷呢啲嘅事情，我哋同樣要經歷呢啲嘅事情。我哋同樣呢，當我哋信耶穌，當我哋洗禮之後，亦都係試探嘅開始啊。咁佢嚟到曠野呢度受魔鬼嘅試探，跟住佢就話 Kind Hing ante Heremo, and he was in the wilderness Thessalonica Hemeros 40 days 即係佢喺曠野40日。Perizomenos hopu to Satana Perizomenos 就係 tempted 即係話 trial 啦，或者試探啦，或者試煉啦。Tempted by Satan Satana 就係撒旦啦。Satan tempted by Satan Kai Hing Meta Tong Therion and he was with the beast 嗰啲野獸啦 with the beast 野獸就係呢個字Kai 害即係佢同嗰啲野獸喺埋一齊啦。Kai 害 Hangeloi diakonum auto and the angels angels 啦，上帝嘅天使啦 diakonum auto 嚟服侍佢天使嚟minister to him 即係嚟侍候佢，嚟服侍佢咁我講過啦，耶穌一洗完禮之後就即刻就要面對魔鬼嘅試探。可以咁講，對我哋嚟講都一樣啦。當我哋信耶穌，當我哋洗禮之後亦都係試探嘅開始如果我哋未洗禮嘅時候呢，或者我哋唔信耶穌，我哋未洗禮，我哋未成為上帝嘅家裏邊嘅人，未有呢個永生嘅時候呢，我哋唔需要面對魔鬼嘅試探。點解呢？因為我哋未洗禮嘅時候，我哋都喺罪裏邊生活，我哋一生就活喺魔鬼嘅控制當中，喺罪嘅掌管當中，所以唔需要面對魔鬼嘅試探。但係當我哋洗咗禮之後，當我哋信耶穌之後呢，就唔同晒啦。因為呢，魔鬼最唔中意我哋信耶穌，最唔中意我哋將我哋嘅生命交翻俾上帝所以當我哋一洗禮嘅時候呢，魔鬼就開始工作，開始針對我哋，好似佢而家針對耶穌一樣。所以耶穌所面對嘅事情，亦都係等於我哋今日所要面對嘅事情。耶穌喺曠野裏邊面對魔鬼嘅試探呢個起尾龍曠野啦，呢度講到又係起尾龍40日嘅時間。曠野裏邊，我諗曠野可能嘅意思就係話係一個好空虛嘅、好孤單嘅、好無助嘅一個地方啦。即係好多時候呢，即係我哋要無助嘅，我哋孤軍作戰，好孤單咁樣嚟面對魔鬼嘅試探，即係一個好猛烈嘅一個攻擊咯，好缺乏嘅一種情況之下，曠野乜都冇噶嘛嗱，喺度咧提到40日提佢喺曠野裏邊呢Thessalonica Hemeros 就係話40日嘅時間。Perizomenos 受魔鬼嘅試探試煉咁好多人都覺得呢個40日咧曠野裏邊40日咧就等於喺
即係舊約聖經裏邊記得出埃及記啊，以色列人啊喺曠野裏邊咧40年嘅時間啦，佢哋出埃及之後去到曠野裏邊40年嘅時間呢，哇！的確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受好多嘅試探，好多嘅試探呢會叫佢哋跌倒，叫佢哋埋怨上帝，甚至咧叫佢哋離開上帝嘅嚇。特別好缺乏嘅環境當中，曠野裏邊咩都冇，根本冇水飲，冇嘢食啊！所以受到好多方面嘅各種各樣嘅試探，以色列人啦，即係我相信呢，好多人覺得呢個40日嘅等於以色列人啊喺曠野裏邊40年，但係我哋知道佢亦都提到咧，即係佢以色列人喺曠野40年呢，就完全失敗啊！佢哋真係好容易就跌倒，好容易埋怨上帝。但係耶穌呢40日呢，就好堅信上帝咯，佢冇跌倒咯，佢冇失敗啦嚇。咁佢勝過魔鬼啦嚇。咁但係都講俾我哋聽咯，當我哋洗禮之後啊，等於喺個曠野嘅生活裏邊係非常之唔容易嘅一個生活啦，因為魔鬼個攻擊啊係非常之咁猛烈啊 ，from Satan and with his beast 佢嘅野獸一齊攻擊我哋嘅時候，嗰個攻擊咧好猛烈噶。不過呢度同樣提醒我哋啦，呢度話有天使嚟服侍耶穌，係嘛？有天使服侍耶穌，我諗個意思即係嗱呢個服侍咧，diakonon咧係。即係希臘文呢個意思，即係話供給俾耶穌嘅意思啊！即係話咧，將有啲食物俾耶穌咯。耶穌喺曠野裏邊冇嘢食，呢度咧有天使咧俾啲食物佢餵養耶穌啊！如果呢個 diakonon 呢個字咧係 present tense 啊，呢個格式係 present tense 喺希臘文裏邊咧，逢親係 present tense 嗰個格式咧，意思即係話係繼續嘅，唔係一次過嘅。而係連續不斷咁樣，咁個作者用呢個 present tense 嚟寫呢個動詞嘅時候，我相信個作者意思即係話喺呢40日裏邊啊，整個嘅時間啊，天使啊都供給俾耶穌，都俾耶穌，都餵養耶穌，耶穌有得食，即係有嘢食啦嚇，個天使俾佢食啦嚇。咁我諗呢個嘅意思亦都係話，當以色列人啊喺曠野裏邊40年嘅時候啊，上帝同樣嘅。供給俾佢哋係嘛？記唔記得上帝同樣啊？供給嗎哪，每日都將嗎哪嚟俾以色列人嚟餵養佢哋，使到佢哋得到飽足係嘛？但係雖然佢得到上帝嘅餵養，仍然跌倒，仍然失敗，即係一件好可惜嘅事情咯。但係同樣提醒我哋咧，當我哋洗禮之後，我哋從此一生嘅就要面對魔鬼嘅試探，但係我哋唔使擔心。雖然係一個好惡劣嘅環境，好孤單、好無助、好缺乏嘅情況之下，但係有天使嚟幫助耶穌，即係話有聖靈幫助我哋，有上帝幫助我哋。即係話如果我哋願意嘅話，如果我哋願意咁做嘅話呢，我哋可以依靠聖靈嘅幫助，依靠上帝嘅幫助嚟面對魔鬼嘅考驗，嚟面對魔鬼嘅試探。我哋唔一定要孤軍作戰嘅，我哋有聖靈喺我哋嘅當中，所以洗禮就係呢個意思咯。我上次講到洗禮咯，當聖靈降臨喺我哋身上之後咧，洗禮嗰陣時咧，從嗰陣時開始咧，聖靈就唔會離開我哋，一生嘅陪伴住我哋。個意思就係話，因為聖靈知道啊，我哋從此啊就要面對魔鬼好多嘅試探，生活上啊。我哋有好多嘅考驗，各方面嘅考驗，我哋一個人啊係冇能力去應付呢啲嘅考驗嘅。魔鬼嘅能力真係好大，我哋絕對唔能夠孤軍作戰。聖靈一生陪伴住我哋嘅意思就係話，佢願意一生嘅幫助我哋去面對魔鬼嘅試探，面對呢一啲惡劣嘅環境，面對呢一切嘅考驗。所以如果我哋願意嘅話，我哋同樣有天使不斷嘅侍候我哋，有聖靈嘅幫助我哋去面對呢啲嘅事情。我哋一個人我哋面對唔到嘅，我絕冇呢個能力咁做。
我哋只有依靠上帝，依靠聖靈嘅幫助，我先至可以去完成呢個任務，走完我哋一生嘅路程。魔鬼係唔會放過我哋嘅。只要我哋信耶穌一日，只要我哋喺上帝嘅裏面，只要我哋仲係上帝嘅兒女嘅話，佢係不停嘅攻擊我哋，試探我哋，叫我哋埋怨上帝，叫我哋跌倒，叫我哋離開，叫我哋犯罪，叫我哋唔好再信耶穌。我諗呢個就係魔鬼嘅工作咯，所以我哋要好小心咯。我哋學洗禮之後，信耶穌之後，所要面對嘅一生所要面對嘅就係呢啲咁嘅事情。求主幫助我哋，叫我哋好有信心嘅嚟，唔好失咗呢個信心嘅嚟依靠上帝。耶穌有天使嘅幫助，我哋同樣可以有聖靈嘅依靠嚟幫我哋去勝過呢一切嘅事情。嗱，呢度咧好得意啦，喺呢度提到撒旦，同樣提到 beast 有撒旦有野獸。我記得咧，我以前講啟示錄嘅時候咧，啟示錄13章啊，同樣提到撒旦魔鬼，亦都同樣提到魔鬼嘅兩個獸。嗱，呢個眾數嚟嘅喎，呢度冇講幾多獸啦嚇。The beast 同樣提到魔鬼嘅兩個獸。我當時講啦，即係兩個獸就係等於天主教同回教啦。我諗我唔知道係咪 coincidence 啦，即係咁樣提到魔鬼同兩個獸啦嚇。我諗個意思就係話，即係我哋會面對好多嘅考驗，叫我哋唔好信耶穌啊，叫我哋唔好信耶穌，叫我哋減少我哋嘅信心，叫我哋離開耶穌，離開上帝。主求你求主幫助我哋，俾我哋一生嘅能夠走完呢一條嘅路程，好地嘅依靠上帝，去跟隨佢，去服侍佢。好，我哋下次繼續，多謝各位。